身體健康，主持程海欣。休息翻嚟之後呢，繼續星期日早上重新睇健康直播室入邊呢，有兩位嘉賓喺度嘅，都係嚟自浸大中醫藥研究所啦，就有余寶珠，早晨，大家好，係咁啊，仲有呢，就係一位註冊嘅中醫師，就係梁惠梅醫師，大家好啊，係啦，梁醫師，嗱上一次呢，或者即係先兩次啦，我哋講緊即係濕嘅問題啦，我諗其實好多家庭主婦呢都知嘅，咁就係會煲下啲湯水啊，咁或者坊間呢有啲即係化濕方啦，咁大家都可以考慮下啦，咁入邊呢，我記得醫師呢都有提過，就有主要係啲即係豆啊嘅成分都多嘅，都可以達到啲去濕嘅效果啦。咁但係正如醫師話齋，咁啊濕所引起嘅原因，咁啊有啲係因為外邊嘅，有啲咧就因為自己本身即係內在嘅一啲腸胃嘅問題啦。咁啊再者咧就有個係又外又內嘅，就係啲關節嘅問題。咁作為一個醫師，當然即係有朋友嚟去即係睇你嘅時候，或者請教醫師嘅時候，咁你都要望聞問切啦吓。咁啊望就睇下個樣啦，我諗下咁啊把脈啊，或者跟住就即係問下佢啲生活習慣係咪佢嘅飲食上高又有我哋頭先所講嘅啲問題啦。好啦，斷咗症之後，咁如果真係講到話同呢個關節有關嘅時候，咁點樣去處理呢？同關節有關就唔係淨係去濕可以解決啦，因為佢已經係有講緊係關節痛啦，同埋有啲可能係啲筋骨勞損嘅現象，所以先會出現呢個問題嘅。咁所以我哋一般會按佢個症狀處理啦。常見嘅原因其實可能係啲退化問題，咁所以我哋都會補肝腎強關節啦。另外亦都係有個叫做咧通則不痛，痛則不通嘅意思，就係講緊氣血唔暢順咧，咁佢先會痛嘅，所以亦都會加啲通氣活絡嘅藥落去啦。咁亦都會有一啲係有特定嘅止痛成分嘅藥。咁所以我哋一般都係成中藥嚟講，就會從呢個補肝腎、強筋骨、通氣血、止痛嘅作用去治療啦。咁另外已經係痛啦，唔通仲放佢翻屋企慢慢煲藥。咁亦都會係有啲針灸啊，或者係一啲推拿嘅程序幫佢做，希望盡快去緩解佢個痛楚。即係原來其實喺即係中醫嘅角度嚟講咧，都有止痛嘅，即係我成日覺得咧，即係止痛咧係西醫先有嘅啫。如果即係我哋成日講咧，因為好直接就係止痛藥啦嘛。咁但係頭先我聽阿梁醫師咁講咧，就係有啲方法咧都係達到止痛嗰個即時嘅效果噶啦。哦，當然啦，因為你諗下西醫咧只係發展咗幾百年啦，而中醫有幾千年嘅歷史啊。咁喺未有西醫之前，其實中醫都係幫緊病人止痛啊嘛。咁其實中藥有啲好強力嘅止痛藥噶。咁即係因為我哋好多時接觸到啲朋友咧講緊即係去睇中醫咧。二話不說咧，嗰個概念就覺得中醫好慢啊，即係我哋成日有個咁樣嘅印象嘅吓，咩都要翻去慢慢即係調理啊，要去強化翻自己本身個體質先，咁然之後先至可以即係嗰啲叫對抗嗰啲外邪啊嘛，即係成日都有呢個感覺。咁但係頭先阿梁醫師咧就一語就道破啦，咁其實就好簡單，有一啲嘅方法，譬如好似針灸啊嗰啲咧，其實就可以即時舒緩咗個痛楚，因為針落到去嘅時候就係已經令到啲血氣通咗咧，其實你嗰個譬如話當係關節嘅問題先算咯，即時已經好似係幫到嗰個舒緩咗，係啦，就唔使話再等到要慢慢去藥到病除，咁即係呢個都係喺個中醫嘅範疇入邊可以處理得到嘅。不過頭先啊，醫師一口氣咧有啲口訣念咗出嚟嘅，就話呢個關節嘅處理問題吓，可唔可以逐一同我哋講下？其實講緊嘅係乜嘢嘅中藥嘅配搭先至可以達到你講嘅功效啊？之前係提過有個補肝腎、強關節、通氣血個作用啦。我已經講補肝腎，咁其實有一個方咧，我哋叫一個名方叫做獨活寄生湯嘅呢個方，咁佢就有頭先所講獨活寄生湯。獨活嘅意思即係有一隻中藥咧就叫獨活嚟嘅，係咁佢有隻中藥係獨活嘅，係啦，咁佢就有去風濕、強筋骨嘅作用嘅。咁另外咧，佢個名都有另一部分桑寄生，咁好多人都知道。桑寄生茶我哋咪成日都會飲嘅咯。係啦，咁佢亦都係一個補肝腎嘅中藥嚟嘅。哦，呢個都係補肝腎嘅。係啦，咁所以獨活寄生湯呢兩隻係主要成分啦。咁另外佢亦都會有一啲叫做循球嘅中藥，亦都係去風濕止痛嘅。咁又有啲係補腎嘅，叫做杜仲嘅作用啦。杜仲嘅中藥。另外其實佢仲會加埋啲人參啊、當歸落去補氣血嘅。咁針對翻中老年人嗰個關節痛。哇！你答晒啦，中老年人即係通常都係呢啲年紀啦，有啲即係關節嘅問題會多啲啊，係咪？係啦，咁當然頭先你講到咁多唔同嘅一啲配搭啊，或者啲中藥材咧，即係如果大家有即係疑問咧，要請教翻自己嘅註冊中醫
醫師咧就穩陣啲。咁但係今日咧，我哋即係除咗阿梁醫師之外咧，咁啊余寶珠咧都話會教下大家啦。即係頭先我哋講咗話啊，其實做運動咧已經係一個免費、好簡單，又可以咧即時咧即係出咗身汗咧，其實已經係達到一定程度去咗入邊嗰啲濕氣啦吓。係啊，喂，另外一樣嘢都係免費嘅，就自己得閒咧，即係坐喺屋企嘅時候咧，譬如話睇電視咧都可以做到。今次考你一個好高嘅一個難度吓，令到呢個大氣電波呢個空氣之中教下大家點樣做一個即係穴位嘅按壓都可以達到呢個效果先。好啊，我盡量咧利用我哋嘅即係聲線咧教大家咧喺空氣之中點樣去揾個穴位出嚟啊。好，咁頭先講咗啦，即係如果要去濕咧，主要係睇翻脾同胃嗰兩條經絡先。係咁嗱，而家咧我哋就揾出自己嘅菠蘿蓋先，各位聽眾。係先揾到菠蘿蓋，即係膝頭哥啦。冇錯啦。咁我就想介紹兩個穴位嘅，一個咧就喺胃經，就叫做足三里，可能好多聽眾都聽過嘅。另一個穴位咧就叫陰陵泉，就喺脾經嘅。吓，咁脾胃經我哋都撳一個咧，咁就殺晒啦，就肯定就可以幫大家去到濕啦。係。好啦，咁揾到個菠蘿蓋啦吓，咁我哋咧就攞。而家先揾邊一個穴位先？我哋揾咗足三里先，足三里吓。咁我哋揾咗自己嘅菠蘿蓋。咁而喺菠蘿蓋嘅最低嗰點咧，我哋放我哋4隻手指。嗰4隻手指咧就係由食指至到尾指。係吓。好啦，咁你放咗落去之後咧，就係向出面，出面外側，外側係就褪出一隻手指，你用手指公啊，褪出一隻手指公，嗰個位咧你撳落去咧，其實有啲冤冤地嘅，嗰個位咧就係足三里啦，係啦。又或者其實咧，我見到咧，即係坊間當然有好多即係書咧講穴位咧，咁圖文並茂咧就更加清楚啦。又或者你上網咧吓，即係你打足三里，咁其實佢有個圖咧顯示出嚟，咁嗰個位咧就係可以多按壓。點樣按壓先好？用邊隻手指去按啊？有時咧我就大力一滯咧，就嗰個位我唔知有冇效果，但係我又覺得自己啲手指都已經按到好冤痛啦，已經。咁我哋通常就會用手指公去按嘅，因為手指公咧係比較大力啲。係吓，咁最好嘅做法咧就係用一個90度嘅方法啦，即係話嗰個手指公咧係屈住嘅，然後將嗰個手指公嗰啲肉咧就掂住嗰個穴位撳落去。咁就希望每一次撳咧係唔少於1分鐘嘅。吓，咁即係撳實佢好大力咁樣。盡大力都 OK 嘅，因為我諗人係啦，有幾大力啊你？係啊，我哋唔會好大力嘅啫。係咁最好就係唔好搵啲手指甲咪落去啦，如果唔係你會有個印啦吓，用肉吓，咁咧就撳1分鐘以上啦。咁好多時譬如你搭巴士啊，或者 office 啊，等緊開會嗰陣時咧，你都可以做。或者人哋開緊會，你咪下低自己度按咯。係啊，咁就會即係對嗰個胃經咧就會好好嘅。同埋嗰個足三里嗰個穴位其實係，因為好多時候都聽到人會提呢個穴位嘅，其實佢搞咩嘅？呢個係一個保健嘅名穴嚟嘅，即係話咧足三里咧，如果你撳呢個足三里，名穴幾時有啊？著名嘅穴位，我意思係著名嘅穴位。你撳呢個足三里咧，其實對你全身好多個系統咧都係有幫助嘅。吓，咁所以點解咁出名咧？就係咁解啦。咁呢個就係足三里啦。係足三里，頭先你就話每一次1分鐘，每日或者以上，或者越多越好。係啦，唔會太多嘅。我諗你唔會太多，因為你手會攰。係咁啊，總之得閒就按下佢。冇錯啦。好啦，咁另外一個咧就叫陰陵泉啦。陰陵泉咧頭先講咗係一個脾經嘅穴位啦。係吓，咁咧就佢嗰個主要功能就係去濕嘅。吓，好啦，咁喺邊個位咧？嗱，頭先我哋亦都揾翻我哋嘅膝頭哥菠蘿蓋啦吓。係菠蘿蓋。然後咧就菠蘿蓋下低最低點咧就放4隻手指落去咯。又係4隻手指。係啦，剛才嘅足三里咧就向外側噶嘛，係咪？今次我哋就向內側。向內側褪過去。係。過咗嚿骨之後咧，你大家捏落去咧就有一個好冤痛嘅粒位啦。嗰個位咧就係陰陵泉啦。係。咁呢個位咧就可以幫到我哋去濕啦、健脾啦咁樣嘅。係，其實如果講到呢啲即係穴位嘅按壓咧，即係坊間都有好多唔同嘅穴位噶嘛。係吓，即係你講到話呢個穴位按壓就可以頭先講到足三里啊，或者呢個陰陵泉啦，都係可以達到去濕嘅。係啦，健脾去濕嘅效果。係健脾去濕嘅效果。但係另外咧，如果講到去濕咧，有啲人咧就利用，我唔知呢個算唔算係即係中醫嘅範疇啊？有啲即係推拿啲按摩。嗰啲就話去通嗰啲淋巴嗰啲咧，咁呢個係咪一個去濕嘅功能嚟嘅咧？其實咧推淋巴咧都係有幫助去到濕，或者係將身體嘅水液嗰個運輸咧係暢通化佢嘅，係吓，咁所以都係有效嘅。OK，但係即係
當然啦，你揾人推淋巴係整體咁樣做啦，咁可能亦都要約時間或者係俾錢啦。咁但係你自己按咧就係免費噶嘛，係都係吓，同埋好方便，可以隨時可以做到吓。咁啊呢個早上咧，多謝晒兩位同我哋講咗咧，即係關於即係濕呢個問題咧。下星期繼續喺9點半鐘咧，兩位都會繼續出現嘅吓。新城財經台重新睇健康，都市健康錦囊由浸大上方中藥產品贊助播出。天氣一轉就腰酸背痛、膝頭冇力、肩頸又痛，呢啲關節問題可能係氣血不足引致。浸大上方嘅舒筋活絡膠囊由香港浸會大學名中醫處方，有助舒緩肌肉關節痛、驅風除濕、行氣活血、補腎益肝。採用植物膠囊，素食者都可以服用。浸大上方中藥產品已經通過安全測試，安全可靠，有舒筋活絡膠囊，成個人靈活晒。萬寧有售，查詢34115308。